次為大家介紹呢件 TU 嘅上衣，咁佢咧做咗一個 vintage 嘅公主 design，有少少可愛，有少少型格。另一位置咧，佢做咗少少呢個 glossy lace 嘅效果。腰位嗰度咧係做咗一個橡筋腰，咁嗰個手袖嗰個仆仆嗰個位置咧，佢唔會話蓬起嘅，但佢會向橫，令到你個膊頭睇落去好直，好 Jenny 嗰啲 feel 咧。咁咪成個感覺係咁嘅。咁當然你可以襯裙啦，咁亦都可以好似我哋咁樣型格少少，襯條褲都 OK 㗎。